你做咩啊你？歡迎收睇我嘅頻道啊！咁今日咧，明係邀請到樓頂王咧嚟我哋嘅頻道啊！Hello，樓頂王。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會嚟一場比賽嘅。OK，而家企過呢個位度先。咁啊，而家喺比賽之前咧，我先講一講規矩。咁咧，我哋咧去到呢個鬥擊第三禁止就會被淘汰㗎啦。因為而家係幾正出，咁我而家數三聲咧，幾出就會數。開始。又失誤。豆蛋王，咩啊？你過咗三場未啊？咩啊？你過咗三場未？未，我而家剛剛唔想跌到。喂，我都係喎，係咁講啦，我而家先重新開始。我都係啊。你喺邊度？我梗係第一層嗰個咯。好啦，交俾邊佢啦。咩啊？好簡單，你個人嘅聲音咧，可唔可以熄細少少啊？咩啊？大聲啊，因為好多大聲，你熄細少少，你入幾功能啦。喺 game 嘅最後有一條致命題目，睇下 IQ 叻唔叻？我專登係探嗰度。勁要將有嗰筆電啊 ，IQ 100啊！唔係，係類似嘅嘢。我零嘅，手勁拋。啲人偷雞都唔食喎。我個螺旋樓梯好慢啊，生成得嘥晒我啲時間 ，waste my time， 仲令我跌埋落街添。Studio 你喺邊度啊？我已經出咗頂。升降機好慢，好鬼慢，等咗10分鐘先等到。
Studio where are you 啊？去咗綠色區域，而家去到黑色嗰個位啦。Studio 你喺邊啊？我而家去到升降台，去到升降機嗰度啦。我已經到咗終點咯喎。哦，咁換言今次各位觀眾，咁換言之今個回合嘅勝出者就係兩蛋王，咁恭喜兩蛋王啦！咁我哋而家翻去兩蛋王。Studio 而家要做咩啊？好啦，咁已經第二回合，要有幾多回合㗎5賠3勝。5賠3勝？係啊，俊義唔係 Studio， 咁你過嚟啊，俾啲嘢你睇啊！我俾啲嘢你嚟玩下。OK， 玩你進入帶住呢個彈弓手啊，帶住個彈弓手行去平台底度啊，行去平台底度，喺我依邊啊，喺我依邊啊，在我依邊行入去啊，行入去平台度，我嗰個指示啊，嗰個好好玩噶，係咪呢都幾好度啊？玩。好啊，我玩飛咗去第二邊。既然你飛咗去Studio， 你飛咗去邊度啊？係啦，我諗住玩一個刺激嘅今次。邊個位置啊？我喺呢度咯，喺你附近啫嘛。你嚟玩下呢個平台啊，好似衛星擊打嘅。嗰個衛星擊打好貴噶嘛，一個要用 R 幣買，呢度就模擬咗嗰樣嘢出嚟。邊個位啊？呢個位咯，我下面呢度我剛剛行入，係咪好似衛星擊打咧？真係喎，嗰個衛星擊打就係 R 幣買，而家俾我顯示咗出嚟。哇，炸咗嚟呢度。我整多一嚿彈跳方塊可能會更好玩。好，俾我睇下，的確彈力增強咗。我點解去出面啊？地圖出面啊！係啦，我想打到去外太空嗰個感覺，所以我將佢整喺一個空間度。哇！哇！呢嚿嘢可以直接幫我彈高咗幾米添。咚咚咚咚，卡住咗喺隧道度，差啲好搞笑嗰個樣。呢個真係世上最好玩嘅嘢。咁我整多一嚿喺裏面先。我哋而家隨即開始第二回合，好唔好啊？你攞翻嚟啊！但我而家又新增咗一嚿嘢，結果飛埋我出去塔度添，笑死人啦，簡直！喂，叮叮叮叮，唔好玩住先啦，唔好玩住先啦。好啦，我哋去翻先。嚟啦，準備啦。雖然 Studio 你都冇話開始，點解你就開始咗嘅？我開始咗，我開始喎。Studio where are you 啊？我就都跌咗啦，幸
幸運嘅係我整咗嗰個小遊戲救咗我。好易跌喎！我發現我經常，但我又死而復生。Studio 你喺邊度？我經常跌啊！喂，Studio， Studio 你喺邊啊？聽唔到啊！喺幾多層上搭緊 lift 咁剛剛俾嗰個彩虹假啲整死我，而家又整死咗我。我而家仲喺地下，我都諗唔到咩方法。喂，我唔心跌咗喺彈跳方塊，直接飛出咗外太空添啊！今次實情唔心跌咗喺彈跳方塊上面，直接沒了。咁樣直接放晒都要俾我啦。Studio 你喺邊啊？你喺屋？你贏咗啊？嗰度啊？咩啊？喺呢嗰度啦，而家嗰度，仲喺度搭緊 lift 啊？因為搭呢度。Oh my god！ Studio， 但我剛剛唔想嗨親咗嗰個新城點喎，而家可唔可以用佢啊 ？Studio， 我點解未分嘅？我而家洗啊 ！Studio， 做咩事嘅？講咩？我剛剛有嗰個新城點，我用嗰個新城點先。唔得㗎，唔得㗎。吓？喺嗰個列欄上面冇講話唔得，所以我可以用喎。你沒說不行啊！當嗰個係工具嚟㗎。嗰個係工具，嗰個係我買翻嚟嘅嘢，唔係工具喎。嗰個新城點係買嘅喎。唔得，唔可以。好唔公。好用。可以咁兩個人咯，我唔知道乜都冇人冇錯。Studio 你又行咗去邊啊？我已經行好快啦，因為我抽字㗎啦。其實有好多別嘅㗎咋。Studio 你去咗升降機嗰度啊？定還是已經贏咗啦？我唔知邊啊！你跌親啊？跌親咗啊你？唔係嘅，我而家喺幫晒消息嗰度啊，可以。邊度啊？我聽唔到好沙嘅聲音。喺幫晒消息咗。咩個東北燒死咗啊？乜嘢啊？你哋做乜嘢啊？
喺頂嗰個頭嗰度㗎，但係而家已經行過咗啦。Studio 你喺邊度 ？Studio 我真係聽唔清楚啦。你落嚟揾翻我先啦。咩啊？ Studio 你落翻地下揾我咯。唔得啊！你快啲行。你話咩？Studio， 我想問你，你而家喺邊度？點解揾唔到你嘅？永遠都揾極都揾唔到嘅。升降機嗰度？消失旋轉梯嗰度。旋轉機？旋轉梯。旋轉機有冇呢樣嘢喎？升降機啊，升降機啊！哦，升降機啦，咁快？係啊。但5盤3勝，我下盤只需要贏，我都可能有少機會嘅。有逆轉機會。有啲逆轉機會先啊！哇！我跌咗個 Studio，你跌咗喺邊度啊？喺升降機個位咯。你就好啦，咁幸運跌到去升降機。升降機跌到去升降機咁好，我跌地下。我次次都係最遲嗰個，總覺得我自己。Oh no！我死啦！我已經跌咗落街添，又要重新係2點開始。我有個諗法，明明我呢嚿嘢可以穿梭上去㗎。東西怎麼分？你到咗頂啦？咩啊？而家係1v1啦。Studio 點解你唔快啲上嚟咧？點解你無啦？各位觀眾，先暫停一陣先。各位觀眾，我打門所以而家佢取消比賽資格，最後獲勝者係我。咁各位觀眾，咁今次我已經贏咗，咁如果想喺之後嘅影片咧，就記得訂閱同埋分享出去，讓我啲影片咁記得點讚、同埋訂閱啦。咁我已經
繼續訂閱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